OK， 唔緊要，近景英近多啲，再近多啲，再近多啲啊！小心射得。走啦！喂，去啦，正經。對線，再望的慢再攞波，係啦，好嘢，係啦。對線。好嘢，望的慢嗰度。要對啊，徐傑樂。遠處一的慢。加速2打1，阿飛放波準備。OK 嘅雷子 ，OK 嘅雷子 ，OK 嘅，good bye 嚟㗎，good bye 嚟嘅，呢球 OK 嘅。繼續啊！一踩就出去啦，阿飛！一踩就出去啦！好嘢，叻仔！喂，足球嚟！逐個走啊！望入邊條線啦，可唔可以？出啦，景軒你。過紅色線啊！你要。嚟到未完啊！喂，唔停啊！喂。俾阿飛，唔要塞啊！走啊！喂，落嚟啊！喂，細佬。哎呀！喂，拉翻落嚟啊！景軒，拉翻落嚟2打1，2打1啊！好嘅，出嚟啊！遮好咗先，係咪又遮唔好啦？啊！雷子你跟埋啊！追埋啊！逼埋！後邊啦，過嚟，守住先。俾唔喐啊！要落啊！真啊！運騰要落，追到底。OK， 好，望兩邊。OK， 叻仔，打落去。哦 ，OK， 唔緊要，再嚟，早多一步打可以。OK， 或者再。我將過嚟啊！雷子。OK， 喂，孖人，景軒就要前面。飛去邊啊？飛。差唔多，佢轉位啊！睇轉位，係啦，睇轉位，守住先，俊傑係前翻少少啊，運神。哦，夠，收中間，對得埋少少。忍先，遮線，對得景軒，對晒。OK， 唔緊要，等多下，耐性。再嚟運神嘅，係啦。遮內線，對埋啊！喂，唔縮啊，再嚟。點處？要追啊！幫佢啊！再嚟一個出翻去，俊傑。背脊國基。俾啦，雷子。一個對啦，運神。定，大啲喎！跑俾中間，喂，唔好亂嚟先，國基唔緊要，企翻啱位先，國基底啊，國基企底，跌咗個得，去。OK， 冇壞，唔緊要，好入啦，國基啊，去啦。你啊，定嘛OK， 唔緊要，近景英近多啲，再近多啲啊！小心射得。冇壞。喂，防守，個頭啊，防守。羅芬最後啊！走啦！喂，去啦，正經。遮好咗先。好嘢啊，盧國峰。OK， 唔緊要，再嚟啊！到嚟啊，雷子，快！好嘢。好，唔緊要，忍先，對線，係啦，對線。再走。對線啦，都係對線。再望的慢再攞波，係啦，好嘢，係啦。對線。好嘢，望的慢嗰度。要對啊，徐傑樂。遠處一的慢。飛文，下次咧飛喺度帶咧，你拉遠得㗎啦，唔使走埋。遮好先，阿飛遮好。
OK 唔緊要，忍一忍先，停一停，忍一忍先，半場半場。俾人喐，俾人喐，埋啲埋啲。啊！俾到腳啊！俾到腳，正文，俾到腳。啱啊！識分邊個位要去啊 ？OK 啊 OK。喐落嚟。喂，國基，國基。腳前步隻手要動買啊買啊，逼啊喂，逼啊逼得。繼續啊！用力用力。OK 冇壞，褪啦褪，景英褪多兩步，景英褪多兩步。放雷子，俾完喐。啊！埋啲。喂，好嘢靚波正文。好嘢，轉身轉身，試下試下。係啊，去埋加速2打1。阿飛放波準備。你先。好嘢，叻仔。OK 嘅，雷子 OK 嘅，good bye 嚟㗎，good bye 嚟嘅，起球 OK 嘅。到啦，地波甩，小甩。繼續啊！遮好埋啲啦，係。四個。誒球員攞波開，球員。賴志成攞，藍色攞波開，藍色攞波開。賴志成攞。張傑啊，有機會試下射啊嘛，嗱你。我擺定開得㗎。個棍樣。攞翻波望前。望前啊，6分樣。繼續啊，繼續。賴志成用力，賴志成繼續追埋。賴志成你開。佢拉褲啦，我知咯。後多。OK 擺好啊！知啊！俾個波大力啲。繼續賴志成去，用力，唔好驚。係啦，冇衰。用力，繼續。拉出嚟。好嘢，俾。好嘢，繼續。用力啊！跑啊！知喎。好嘢。用力去，跑繼續。點解入？你啊 ，OK，good try，再嚟。好嘢，準備穩晒。阿飛行機好咗先啊！喐咗啊，唔緊要，再嚟。阿飛就撳翻去右邊，你個意思啊嘛？之後30。啊，俊傑開波嗰個。用力啊！喂，進入未完啊，做埋隻腳啦！好嘢，個波鋭，叻仔，去埋。好嘢，個波鋭，你冇壞，叻仔 ，OK 㗎，OK 得，明，好嘢，叻仔，試下美雪，啊，再嚟，逼翻住，唔好俾佢出嚟，係啦，逼住壓力，好嘢，叻仔。阿子樂啊，你淨用隻手隻腳都要踢波㗎。OK，冇壞，景英騰，睇住個波鋭。OK，你進入你媽邊個啊？重新試下1對1，係 good try，好嘢，啱啊，要試。沖隻手攞啲水俾佢。哦，好嘢 good try 啊 ，OK 㗎，OK 嘅。啊！喂，子勇唔使走。子樂過嚟啦，喺前邊。子勇唔使走開。往前。明，啊！唔好亂咁踢走個波嘛，你進入，你可以帶個波噶嘛，係咪啊？往前啦，望賴志成啦，只要後多兩步，景軒背脊褪啦。係啊，賴志成射得，射啦，賴志成，係咪啊？半手半場手球。我哋用個攤嚟。好嘢，叻仔，攞定先。OK， 好嘢，冇壞。即係咧，我會叫阿張太出嚟，我開翻發球就得啦。出聲，攞喐個波。我要見到咧，我突然冷靜啲，攞喐個波。我呢度比完，呢度就射。定，國基幫你。我一個位2打1。揾個容易嘅，再嚟。喺度啦，喺最後嗰或者呢度啦，你睇下啦。總之就我哋3個呢度開大球嘛，我要有4個喺後面嘅啫，咁樣猜，會有揾到一個位2打1嘅。你見到呢度打呢度係啊，呢度出咗。
過嚟。 OK，褪啦，幾褪多兩步先，人哋開到大手，人哋開到大手，褪多兩步，夠晒，俊傑上翻先，係冇啦，俊傑冇上住，俊傑。上次一陣教我同我哋試下得㗎啦，明白？射波子咯！啊，追埋嗰度。係啊，你我哋教我試下，我會叫派上去。好，四個，出晒嚟。俊傑一百。逐個。喂趕咗乜人啊？趕咗個龍門喺嗰度，你會唔會企過？對啊，一步。嗰度你會唔會啊？好啦，係咪班人一定輸實咗？你會去邊啊？喂，兩腳波嚟㗎。回傳啊，兩腳波啊，喂，兩腳波。要退後多兩步咯，我喺度前跑你咪。因為如果你咗波，佢碌咗出嚟，再起翻，就會有啲似個未過半場之前嘅可以。嗰個撳。啊，你自己拍埋佢啦，掹住個20啊！預定埋一踩就出去啦，立飛！一踩就出去啦！好嘢，叻仔！喂，足球嚟，我問係足球嚟。好嘢，足球嚟，好嘢，叻仔。OK 啊，景姨，仲有10分鐘，冷靜啲，試下攞個波落嚟踢。公型。逼埋啊！逼埋啊！過去啦！小柱。好嘢，叻仔，再嚟。佢慢前翻少少啦，冇咁易出㗎。後邊出。好嘢，再嚟，大喐。OK， 唔緊要，上翻前啦，一步 OK 嘅。射翻好啲線啊，收落嚟啊！向前，揾人俾，快啲你後邊啊！ OK， 唔緊要，冇壞。唔上啦，繼續啊，做翻好啊！逼啊要！好嘢，一步叻仔。OK， 冇壞，再嚟啊！喂，轉頭出人哋。細佬等陣。騰啊喂，有！爭過去。騰翻後少少先，你俾佢開咗短先啊嘛！借油啊，飛借晒油。出嚟啦喂！好嘢，過下雷子希嗰邊。好嘢！喂，走啦喂，繼續講埋。點解一嚟㗎雷子希？防守唔緊要，近多下。喂，要出嚟攞波，但係個把腳做好啲。呢個要呢度。唔係先。褪後啲少。照俾阿飛啊！當角球啊，飛，唔好你執。當角球啊！睇到得啦，係啦，企實啲位。走啊，定文走。得啦，之後。又出嚟，景軒踢咗。走咗波先。逐個走啊！望入邊條線啊，可唔可以？出啦，景軒你。何峰。阿軒，一陣我哋教外球咧，隨時咧你過上去得㗎啦。試下。行咗後邊先，雷子。唔緊要。喂，你俾啲鼓勵人啊！拋飛，等陣派軒會上嚟，派軒。你拉到最後啊，定文。派軒3打2啦，你俾阿飛啊！哇，俾好個波！派軒翻嚟啊！借油啊！你借油啊！雷子，借晒油。好啦，太遲啦。出聲！唔緊要，再嚟啊！逼實，冇嘢。好嘢，繼續啊，雷子。唔緊要，冇壞。阿飛借晒油。
拉後啲先，唔好咁快。遮晒油啊，飛！雷子舉住佢，係。阿軒上埋嚟，龍樂峰對文拉到最後。心急，做好自己先。拉到最後，羅峰照俾龍樂峰拉到最後，俾埋羅峰，係啊，係拉到最後。住，唔叫，手咗先。攞波，冇呢邊。哇！冇出腳啊！冇亂出腳。繼續，俾完向前啊，俾完向前走啊！過紅色線啊，你要。嚟到未啊？喂，唔停啊喂！俾阿飛，唔要失啊！手啊喂！當嚟啊喂，細佬！哎呀！拉到最後要4個點幾個位啊？後邊唔失啊！個波要。逼啊！唔要，唔好去追。揾個位2打1，揾個位2打1，嗰波雷子希，係啦，靚波。遠處。阿飛用個波用好少少，我哋2打1啊嘛，揾咗位，你係失波，我哋就輸好咁噶啦。遮晒右阿飛，嗰邊有雷子希。攞個前點咯，記唔記得出前咯？冇位。大軒落阿雷子希落到最底啊！我向前啦，向前，阿飛。明白，遮晒右阿飛，褪後少少。接明嗰個。雷子希，遮右，係啦。喂，拉翻落嚟啊，景軒，拉翻落嚟2打1，2打1啊！出嚟啊！4個出晒嚟。一個任務1加9，快啲。個機。個啫，2打啦。你出去一招。我開啦。好啦，我哋快啲走啦！俾你咧，係咪啊？唔該。好啦，呢度3個打2個。再嚟啊！再嚟，猜快少少，中間。再嚟啊！再猜多下，再嚟多下，俾啲耐性。咁你打到最後，好啦，佢1個加1個。有個關咗，我哋呢度冇個波咧，3打2咯。啱嗰下，雷子就俾阿飛俾阿飛就唔好啫。一回好似叫做3打2，落嚟，景軒。我哋嗰啲位咧冇咁實，可以推嘅。喂，喺邊？阿哥要開波，阿細佬要開波。到啦，快啲處理，出聲，試咗。OK，冇壞，再嚟。好嘢，冇壞 ，OK，再嚟。阿俊傑後少少啊，後多少少。往前啦，20，賴志成，指落。睇情況，睇，係叻仔，啱啦，睇個時機。景軒，等先。阿景，手咗先。景軒會埋啊？開啦，賴志成。同埋黎子又頭啊，都會試中中間嘅。你見唔見？好嘢，細佬，叻仔。繼續啊！繼續去，子羅射唔射波？好嘢，細佬，叻仔，細佬。子羅攞個波射埋去啊！再嚟啊！喂，遮線啊！